今日12月1號上班，凌晨咧都開始落大雨啦。上天都知道香港發生咗今次呢個大災難，大埔嘅火災，亦都落咗場雨，亦都忍唔住上天都要喊啦。香港連續3日下半旗致哀。昨晚呢，好唔開心，亦都特別知道有4位建築工人，亦都為咗救火，通知啲居民快啲逃生而葬身火海。另外一個呢係未揾返嘅。希望呢個未揾返嘅工人呢可以早啲返。這場大火有消防員，有咁多位嘅居民，亦有無名嘅救火英雄。希望上天祝福大埔。